睇點解個跳躍仔核心可唔可以俾我？邊度？哦，跳仔上好，我俾你點正俾你？呢個有核心嘅。通常都會有一個咯，有陣時唔跌㗎，我試過都。哦，咁就係要知我手攞做啊，因為你成日執到好嘢就喺度唔出聲啊，我 feel 到啊。跳快啲啦，咁慢。太子哥有服務，有服務。太子哥 S 底啊，太子哥。點整㗎？幫你補血啊！然後呢度有啲功夫，要咁樣褪一格，跟住一褪到個邊就掹撚住個邊。如果唔係就撳空白鍵翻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如果唔係會跌落去死嘅。要撳空白鍵啊！喂，仆街！跳到落去撳會掹住嗰邊。嗱，呢個錯誤示範。有啲符，有啲嘢符咧就會捉住噶。哇！跳唔到啊！喂，太子哥跳落嚟，我用我個頭照緊住你。接住你，太子哥跳嚟。哇！你俾老細仆街！我打飛機先，點解？好似周星馳嗰啲戲咁啦，又話你俾你接住佢嚟咗咧。接住啊升，我接住你。自己快走，唔好擰轉頭啊跑啊！自己好架前面有兩隻嘢。係啊，喂，係要俾阿太子哥有啲刺激嘅感覺啊！我鬥氣啊！哇！搞咗兩個邊度啊！屌你！走啊！快啲！快醫！